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講下賽繼佑最新嘅一個趨勢啦。我哋見到咧受專才影響咧，其實賽繼佑啊、培僑啊或者黃錦輝呢啲咧喺小紅書特別熱門嘅學校咧，其實好受內地專才嘅歡迎。咁我想問一問 Miss Wong，喺內地專才呢個趨勢底下咧，究竟賽繼佑依間學校嘅小一面試有啲個遊戲規則有冇話有啲咩變化咧？考嘅題目有冇話有啲咩變化或者競爭程度等等？其實都好多，即係好多高才通啊，其實都係好中意呢間學校。點解咁講咧？其實呢間學校嘅成績都唔錯。譬如講緊佢 IB 成績先啦，2024年裏面其實全球排17，跟住香港都排第5嘅，咁所以都俾好，即係都幾多專才中意咯。咁你話啊，其實佢嘅即係佢 interview 裏面啊，會有啲乜嘢嘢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其實嗱。佢哋都係第一輪裏面咧，其實主要都係一啲小組模式去 interview 啦。第二輪咧，其實咧係需要咧有啲叫做家長裏面咧，即係幾位家長咧，係一啲叫做討論一啲問題啊。咁啊，嗰 part 咧唔係真係容易去 handle，因為講緊就係唔係淨係家長同學校之間溝通，而係大家一個討論嘅 sessions，喺一啲教學上面或者喺一啲學習嘅層面裏面點睇一啲即係一啲事件裏面你點樣睇啊？其實呢個都唔係容易嘅，對於家長嚟講。所以當然家長要去真係 interview 嗰時咧，真係要預備就係唔係淨係小朋友嘅各方面軟技巧啊、學術啊，而家長嘅層面裏邊好好地預備你去點樣去小組討論。因為我諗，如果你講緊一啲小一面試裏面小組討論，其實真係唔係太多間學校會做咯呢樣嘢咁樣。嗯，小組討論真係各位翻去A level 啊 DSE 咁，即係考試嗰陣，真係翻去真係要備戰嘅。係啊，咁多位家長，咁我想問一問咧，啱啱我哋講過，即係專才佢哋落嚟，佢哋通常都係家長係講普通話，咁香港可能英文，可能廣東話，究竟學校去家長小組討論，佢係用邊種語言咧？啊，佢可以揀嘅喎，即係其實咧，因為其實通常咧都係4組家長咧喺即係老師一齊帶領之下討論一個問題嘅。咁其實咧，嗰啲家長係可以選擇用自己嘅語言咧，comfortable 嘅語言啦。因為當然我唔希望就係話有啲譬如家長會即係有啲家長心態上面，咦佢覺得英文會唔會答得會比較暢順？即係唔係暢順啲，係高分啲，好似突顯到自有啲 己英文能 premium 啲，力啦。係啦，但係就唔好咁諗，因為咧，你記住嗰個係討論，譬如討論嘅問題曾經發覺，即係做過啲咩就係、佢講緊小孩做家務啊，一啲課外活動啊，學校同埋家庭嘅角色啊，或者對一啲譬如電子教學又點樣去睇咧？咁如果有啲 topic 咧，其實都唔係容易去發揮，應該咁講。咁如果真係揀自己嗰啲叫做咩咧，比較專長嘅語言咯，即係唔好為咗話，英文好似勁啲喎，呢間喂國際學校啊咁樣，不如用英文啦。如果英文好當然係好啦，最怕嗰個位係咩咧？就係、你又好想去講，但係作為家長又唔係成日用嗰種語言去講，咁變咗咧就即係反而會影響到即係家長喺嗰個家長面試裏面嘅表現咯。咁樣呢個都係需要留意。係啊，咁多位家長記得，如果你報賽繼有呢間學校咧，家長嘅面試咧都係佔好多分嘅。咁冇理由小朋友過咗個 interview，家長過唔到咁㗎。咁如果各位家長需要一啲即係 consultation 嘅服務咧，都可以聯絡翻日朗方或者我哋 Kidney 平台上邊咧去做翻一個 consultation 啊，咁等等嘅，我哋都有提供相關嘅服務。係啦，OK。同埋呢間學校咧，都係咧有啲即係有即係一如以往都有啲遊戲玩啊，即係譬如有啲即係 silent game 啊，Simon Says，即係都以往都有發生過噶啦。咁但係又係都係講緊一樣嘢，又係好睇你嘅語技巧，即係呢啲係出事位嚟嘅，好多時。咁同埋你又係即係都係好着重譬如一啲 presentations 啊。咁啱啱嗰年咧就係、叫小朋友畫翻嗰間學校就係賽繼佑嗰間學校。咁有啲小朋友好得意嘅。因為嗯。話咧就畫咗支國旗出嚟，我啲學生畫咗支國旗出嚟咁樣，咁啊即係好得意啦。咁但係當然唔係就係畫咁簡單，佢識得 present 成件事咁樣，所以咧都要即係多啲 training，就係話喺佢哋嘅表達能力方面啦，唔係淨係語言啦，佢即係唔係一定要畫得靚，但係畫完之後你需要去 present 翻，同埋嗰個觀察能力要好，即係譬如你入到學校。
喂，你限你咁短時間裏面，你要畫翻間學校出嚟喎，咁學邊一 part 裏面你係最留意咧？咁你行緊嘅過程裏面，你都要可以觀察下間學校係點樣。如果唔係咧，叫你畫翻間學校出嚟嘅，又乜嘢都畫唔到，淨係畫到可能啲台台凳凳咁，冇乜意思。嗯，我想問一問咧，啱啱畫畫題咧，其實畫畫題係想考小朋友嘅觀察力，定係想考佢嘅創意咧？因為兩者嘅答法係唔同。譬如如果你話我考創意嘅，咁當然有啲idea 天馬行空嘅 idea，當然都唔緊要，可能甚至加分添啦。但係如果你話考觀察力嘅，就可能要畫得即一個太陽，即係要似一個太陽先至有分啦。咁其實啱啱你提過嘅畫畫題，究竟係想考邊方面能力咧？嗱，喺啱啱賽嘅有嗰條題目嘅話咧，一定係講緊觀察能力嘅，因為佢講緊你要用你自己嘅觀察完之後，你點樣領略到嗰件事，就係譬如間學校嘅特色咁樣，呢個一定係觀察能力。即係你話啊，佢係咪要畫到好靚啊？咦，畫晒好 detail，其實就未必嘅。不過好似譬如好一啲特色嘅嘢，譬如可能學校裏面一入去，你見到嗰個特色嘅嘢，令到你印象難忘嘅話咧，你不妨畫多少少個 area，即係會有啲加分位，可能同埋你講出嚟嗰時咧都好 interesting。咦，點解嗰 part 你會特別吸引？譬如可能我唔知啊，譬如可能話嗰個課室，我覺得好靚，我畫出嚟嘅，因為咁都好多嘢玩，或者其實嗰個題目你好吸引啊咁樣，咁我可能再會可以 go further 去再傾多啲，咁樣同老師之間嘅溝通。咁但係又有啲學校可能調翻轉頭就係佢譬如創作性啲，譬如好似咧，有啲學校會叫你畫講故事，即係畫翻個結局出嚟，或者係咦我俾一啲圖你，跟住俾啲圖形你點樣去將啲圖形去創作另外一樣嘢出嚟咧？而係咦佢係代表一啲嘢你要講出嚟，訓練佢哋嘅考佢哋嘅一啲創作能力啦，又或者係解難能力啦，或者係你一啲故事就聽完之後，跟住你畫個故事嘅內容出嚟啊，咁你講翻出嚟，即係其實畫畫都係可以好多方面嘅層面去考佢嘅能力。不過我哋講緊嗰樣嘢就係唔係要畫得靚，係要令人哋明白。咁呢個就係重要嘅，即係譬如你話畫畫畫得好靚，參加畫畫比賽，咁有冇幫助？可能會有啲幫助，但係睇下你嗰個畫畫比賽係啲咩類型啦。咁但係最緊要就係話，我識得表達到我內心嘅感受同埋我諗嘅嘢嘅話咧，即係最重要。好，唔該晒 Miss Four。